心情同上一次好唔一樣，因為上一次嗰個感覺就係一部戲啦，今次個感受就好似41年嘅努力。其實最感動係你上到台嗰啲人企曬喺身鼓掌嗰時候，突然之間會覺得好似係即係自己對自己有一個交代，因為我成日都會覺得其實你做咁多年嘅努力，要做咁多嘢，或者一個人，你平時待人接物做嘢，你唔係要對其他人交代嘛？其實係對自己有個交代。咁突然間嗰刻就會覺得，哇！呢41年總算都可以話係對自己有一個交代。嗯，點解咁感觸落嚟嘅？嚇！點解感觸落嚟？我咪就係突然之間覺得咁咯，同埋佢哋全部，同埋佢哋全部企曬喺身，全場嗰、那個，因為其實開頭。李安講嗰陣時咧，因為嗰啲嘢喺現場，我自己做嘢咧，我自己冇意識到我係點嘅，即係我經過佢講，我原來你係咁樣覺得我喺現場係咁嘅，咁嗰度已經即係佢已經喺度，我其實已經係少少嘅。咁啊上到台，因為嗰啲人都係嗰度嗰啲電影人啦，因為嗰日除咗我頒獎之後，仲係一個前嗰個法國總統夫人拍咗個紀錄片，係講因為今年係威尼斯80年，所以我之後就放嗰個紀錄片，咁所以嚟嘅都全部都係應該係嗰度嘅電影人啊，咁啊全部起曬身鼓掌好耐，跟住仲叫佢哋我哋坐低坐低，咁所以個感受好唔一樣啊，即係好似係一個幾十年嘅一個即係對自己一個交代。係咪李安手上攞咗呢個獎，更加令你倍感呢個感動啊？不是，是很多東西加上，我覺得不只是一樣東西，加上剛才那個。大家說你是為港爭光嘛？其實我覺得，即是等於我說的已經講完了，即是其實是，即是電影不是一個因的東西，電影是一個 teamwork， 即是一個團體的工作。我想這麼多年來，由我電視台開始，由我給機會我入去做430穿梭機，受很多好的導演啟發，有機會拍《新日師兄》啊！我其實杜琪峰導演都啟發我好多嘢，咁唔通佢哋又唔係屬於佢哋嘅咩？咁茶水嗰、那個話服裝嗰又唔係屬於佢嘅咩？所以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大家嘅一個成就咗我，不過我好彩行上去攞咁解啫嘛。你話係咪就係話你送個獎俾香港電影？我覺得係屬於大家噶嘛，應該係大家一齊去分享，因為係呢幾十年裡面由。即係我82年開始一路做到而家2023年，即係大家一起合作過嘅人，一起好努力向住一個理想進發。咁今日得到嘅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份嘅。咁頭先喺香港呢個地方攞住個獎，個感受會唔會又好特別啊？有冇好特別啊？或者有咩感受？因為已經做咗好多日嘢，已經好攰，又啱啱落飛機，又 jet lag 喎。係。是啊，都冇停過，因為又每日都喺度做嘢，每日都喺度做嘢，加上又我又冇好耐冇見李安啦，咁同埋我下一部電影個導演就特登去喺貝達佩斯飛咗落嚟，咁我又同佢傾下，劇本啊，係啊，咁李安喺嗰、那個即係詞路咧，特別提到你眼神嗰樣嘢，你自己覺得點啊？佢話你一個眼神已經勝過我都話我自己唔會意識到自己係點噶啦。是因為你自己是點係？你聽到嗰句係人哋話，唔係你我點知啊？我淨係知道做啊嘛。我係點？覺唔覺自己眼神好厲害啊？佢最殺食啊！我唔會意識到喎，我只係意識到我做咗好多準備。我每一次嘅角色，每一次嘅演出，我都係做咗好多準備功夫。咁當然內容會好豐富啦。咁你睇一本書同100本書梗係唔同噶啦。同埋唔係淨係個眼神嘅，你成個人嗰個信心啊都唔同啦。即係等於我嗰陣時拍《一代宗師》，如果唔係練咗咁多年，你都冇嗰個信心㗎。即係你冇一種眼神，即係你係經過時間同埋訓練先至係有嗰個信心。咁你咁樣思想係咪真係一直好想攞啦？一個目標。金獅獎其實我同威尼斯電影節。的關係是由89年開始的，那年是第一次侯孝賢導演攞。
跟住我嗰年我冇去到啊，因為我有啲事我去唔到。咁我跟住去就係、是、陳英雄一齊去，咁就攞。跟住最後一次攞就係我同李安去攞。咁我同李安去攞嗰次，就因為好趕啊，因為我哋趕住我哋去威尼斯電影節，未等到佢頒獎咧，我同李安同埋湯唯就去咗多倫多國際電影節嗰度做宣傳。咁後屘聽到攞獎，咁啊李安就翻返去攞獎。我仲記得嗰一日，我哋喺晏晝食晏，大家一齊咁咪擺咗嗰只金。跟住望到我仲話：大家呀、啊，大家呀、啊，大家、啊！跟住我見到我哇，係啊，流口水。如果有機會就好啦。咁但係呢啲嘢唔係你想，即係我好彩咯，即係夢想成真喎。係媽媽點樣祝賀你啊？媽咪因為佢年紀大，佢又唔冇 travel 啦，咁我今次翻嚟可能同屋企人食飯。咁、下一個目標會唔會奧斯卡？而家反而我拍戲嗰唔係好似以前咁話，即係嗰個諗法唔同咗啊！我覺得好似翻去我最初出嚟拍戲嗰個初心咁啊！因為中間我會諗啊，成日諗啊點突破啊，點樣做好啲啊！我覺得而家呢個階段係應該盡量去享受嗰班人一齊嗰個旅程，或者嗰九個月裏面你點樣去準備，點樣去你準備你嘅角色，然後同呢一班人點樣去盡自己最大嘅能力將嗰樣嘢做好，那個先至係最好玩嘅地方。即係我而家覺得而家我自己好似我跟住拍個歐洲片，其實我就嗰個 mindset 同我以前唔同，我以前就會諗下點突破。而家我覺得嗰樣嘢你唔使特登故意去諗。即係你只要做好前面嗰啲咧，咁你自不然出嚟嗰個效果就係一個好嘅效果。即係做得好自然會有啊！依獎唔係個獎啊，而係嗰套戲嗰個質素。即係如果你想，你唔需要話我就係咪為咗啲獎？唔係為咗係咧，就係唔係為咗你係你真係大家一齊想去現做嗰件事嘅時候，佢自不然就會好嘅啦。如果大家冇嗰個心嘅時候，你就係啊，我想做好，我唔覺得明年。三月我要去德國，去德國。阿偉姐係咪特登去見阿趁空見阿 Y 嘛？唔係啊，咁啱，因為我哋去咗英國停，因為冇直飛噶嘛。咁佢停咗喺度，咁咁啱有啲 common friends， 大家請食飯，又係真係慶祝啦。咁唱歌啊！你個鼻環嗰啲唱歌啊，咁型。鬼有人聽咩？有，我都想聽。拍過 MV 嘅，咩話 ？New Jeans 啊，嗰個韓國女團。你演過？我演做過。點解肯幫佢拍嗰個 MV？ 因為咧係嗰個 New Jeans 嗰個唱片公司嘅老闆咧，就咁啱識得一個咧，我識咗幾十年嘅韓國朋友。咁佢就 through 我嗰個韓國朋友咧，就揾我。咁我識咗呢個韓國朋友好多年嘅啦，佢係1997年係我翻譯嚟嘅。咁佢啊～佢一路都有我去韓國，佢一路譬如我做宣傳都係佢幫我做翻譯嘅。咁我就話你send 個古仔嚟睇下啦，因為我唔知佢想拍咩啊嘛。咁我就 send 個storyboard 嚟睇下，同埋 send 只歌嚟聽下。咁佢又唔係佔用我好多時間。咁我話如果你可以。出我三個條件咁咪拍咯，一就係我如果我喺邊，你就喺邊度拍。二就係我個造型你唔可以管，即係我自己想。咁因為係我創作噶嘛嗰個角色，咁我當然有我自己嘅諗法啦。三就係我就得兩個鐘啫，但係因為佢基本上佢成個 MV 喺西班牙拍咗噶啦，佢係淨得我嗰一 part。少少係六部景嚟嘅，咁嗰陣時我喺東京，咁所以佢哋飛咗去東京，咁揾六部景，咁咪兩，因為我得幾廿秒啫嘛，咁所以啊就係咁咯。有冇做咗 fans 啊？有冇做咗咩 fans？New Jeans 嘅 fans。New Jeans 好似佢哋係。